其實我哋有一個問題都想講嘅。係咁大家可能都喺電視劇啊，或者我哋身邊有人都有聽過呢個輪迴之術啊。咁但係我想問下，算卦係咪真係會知道我哋嘅前世，真係會可以知道未來去改變我哋原有命運咧？咁呢度咧就兩方面可以解釋啦。第一方面咧就係關於輪迴個一邊嘅睇法。好多人咧其實都信輪迴嘅，前世咧就可能係隻豬嚟嘅喎，或者隻狗嚟嘅喎，或者皇帝嚟嘅喎。你點樣去知道嗰個人話俾你聽係乜嘢嘢係真嘅？係喎，我哋點樣分辨究竟佢？嗱，呢個係啦，冇錯啦。其實我認為輪迴之説咧就唔可信嘅機會係高啲嘅。嗱，我哋一講俾你聽，唔單止，而係一個好簡單嘅數學題啦。我哋嘅人係越嚟越多噶嘛，最早嘅即係類猿人開始一路過嚟，咁人類我哋嘅智人都係得20萬年到啫。好啦，我當你最開頭有1萬個開始嚟同你做繁殖，而家我哋講緊幾多十億，咁嗰啲多咗出嚟嘅靈魂喺邊度嚟嘅咧？係咪先？好多人都話啦，有啲乜嘢嘢係之後嗰啲嘢同輪迴有關咧？有㗎，有因果關係嘛？唔單止係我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得㗎。你啊10月14子時，佢又10月14子時出世，大家都同一個時間出世。咁當然啦，有機會就係有一個就會有錢啲，有一個冇錢啲，有一個坎坷啲，有一個順利啲。但係佢哋嘅人生軌跡咧，有理由相信係相似嘅。譬如話，佢可能某一年兩個人都會見到一個做生意嘅機會，或者同一段時間佢哋可能會見到一啲嘅挫折，唔係佢哋個高低一樣，而係佢哋嘅運上調同埋下調嘅趨勢相似。呢啲係全部都係既定嘅嘢嗎？佢唔可以改變。咁咧喺哲學裏邊咧，其實有一個叫做命定論，有一個叫硬命定論同埋有軟定命論。硬定命論即係我哋叫 hard determinism 啦，意思就係話好多時所有嘢都不能改變㗎啦。你一定係今日出街左腳踩到狗屎嘅。哇！我唔係講你踩狗屎，我係話你一定係左腳，右腳踩都唔算。咁呢種咧，我哋叫硬命定論。我即係決定佢一定會發生，就唔會改變嘅嘢。唔會改變嘅嘢，仲要係點樣去發生、幾時發生都唔會改變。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係軟定命論嘅意思咧，就係話你會出門口見到狗屎，我見到㗎啦，係。但係問題就係你會唔會可以能夠將個硬定律變咗軟定？係啦，咁呢個咧我自己係覺得係有機會嘅。捉緊自己機會啊！冇錯啦，捉緊自己機會。而家窮唔代表你之後係啦，冇錯啦。但係你而家富，亦都唔代表你之後都一直富落去。冇錯啦，你要睇下究竟你自己點樣去做呢個決定。我覺得決定緊要。我哋如果覺得所有都係硬命定嘅話咧，咁就唔使努力啦，係咪先？大家都唔使努力啦。我覺得唔係嘅，有好多嘅機會係靠自己把握嘅。如果我係想去話算命師，算命師嘅話，我會比較想知幾時會有呢個機會咯。係嗱，呢個咧就要講翻我本身原本嘅術數啦。咁我專長咧係紫微斗數。Yes。咁而紫微斗數咧，其實重點咧就係佢算一啲好細微嘅嘢，算得好準。重點係揾你人生裏邊最重要嗰1-2年嗰啲嘅 decision 先至係緊要嘅。香港人可能會比較多數會睇李嘉誠。我愛你，李嘉誠爸爸。係啦，冇錯，我都係。佢當年咧，其實投資入去 Zoom 咧，佢唔係佢投資，係佢能夠力排眾議，投資一個咁容易會沉嘅一個 technology。假設個個都覺得佢好有 potential，咁就唔係李嘉誠啦，咁就可能其他嗰啲好有錢嘅人落搭啦。或者如果唔係，可能有機會都唔係亞洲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當年佢博取嗰年，然後令到佢突然間身家係暴漲，以億計。對於佢嘅人生，其實個戰績佢嘅戰績好好啦。當然你會睇到近呢幾年咁計啦，佢最出色嘅戰績就好肯定就係因為喺疫情嘅時間，佢投資嗰啲嘢係投資啱咗。你啱啱講個命定之年啊，即係可以轉變你嘅命數嘅，係咪真係得1年㗎咋？唔係，如果假設含金鎖匙定銀鎖匙出世，而你唔會喺後邊有一個好大嘅破敗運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好好嘅二世祖嚟㗎。OK，我都想做二世。呢個係第一個係好命嘅。最好就當然係你本身有1至2個運係好運，唔理你幾時，最好唔好太遲啦。即係你70-80歲先至
話俾你聽有個比較第一桶金咁，然後即係I'm so far too late。譬如話可能係講緊30-40歲、40-50歲，假設啦，但係你連續有2個10年嘅大運係好嘅話咧，咁之後就唔使點搞㗎啦。20-30桶金等緊我哋。比較差嘅都係講緊有10年好運，但係有10年敗運，跟住有10年好運。咁你跌落嚟嗰下可能好金，然後你上翻去嗰下就未必把到好。我哋算最驚嘅就係你個好運係喺敗運之後，然後你個敗運把握唔到，一次過輸晒身家。你個好運嚟到嘅時候呢，你冇錢落注，即係冇資本啊！大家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呢樣嘢呢係好小心嘅要。即係大家記得係將啲錢擺咗喺豬仔牙錢罌度就最安全㗎啦。係啊，或者你變咗黃金。係啦，點樣去揾第一桶金？以 common sense 去睇啦。年輕人係應該要放手去搏嘅。年輕人聽住未？係啦，搏，因為你哋蝕得起啊！你哋有咁嘅本錢可以輸咗，企翻起身再嚟過。當你能夠儲到第一桶金，你之後行個好運嘅時候，你用呢桶金去做嘅話呢，你就事半功倍㗎啦。可能我揾嗰個算命師嘅時候，突然間就發覺，其實我個好運就啱啱走咗，咁我應該點算？我冇得做翻啲善事好事，會唔會下一年或者提前可以遇到我嘅好運嗎？有冇機會可以咁？由斗數角度就冇嘅，但係有啲嘢可以幫手，你幫到個運嘅呢，就係風水，因為風水呢，原則上係可以令到個衰運冇咁金。即係佢幫你擋。係啦，冇錯，冇咁金嘅。只要唔係咁金嘅話呢，你仍然可以能夠保持到自己唔好跌。嗱，保持唔好跌，你唔好睇小佢。行唔跌，你已經快過人啦。哇！即係如果你行咗之後，跟住高開低走，你已經平開低走同埋平行咁樣完全兩樣嘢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呢，就我自己就會認為其他嘅，譬如話求神啦、拜佛啦，就未必得啦。咁好老實，你最主要係心安理得啦。阿婆嗰個就係為咗自己嘅良心過意得比較好啲。其實係好事嚟嘅喎，你要知道，即係所以積得吧。冇錯，但係你要記住喺佛家裏邊亦都有好嘅思想啦，就係話你諗住去積德嚟積德係冇得噶嘛。你要為咗阿婆快樂而積德，呢個先係我哋嘅目的。冇錯啦，你見到阿嫲要扶我過馬路，我知唔知？啱。即係我見到拜字嘅時候啦，因為佢哋有嘢燒緊，佢 burn 緊，但係佢 burn 嗰啲唔係香嚟，佢 burn 係真係 burn 緊，佢一串明火。咁我就嗰陣時咧，Sophie 啦，就係初嚟報道啦，啱啱嚟咗人間間，咁我唔知咩嚟噶嘛，咁我就話係咪有火燭？跟住我就